時候，亦都能夠再提供些少嘅即係具體嘅資料。嗱，個主要問題就係、其實過去喺立法會都多次評論咧，即係你有關嗰個嘅環保嘅工作咧，即係膠袋當然係一個重要嘅工作，但你整個嗰個嘅即係固體廢物啊嗰、個嘅回收咧，同埋嗰個循環再用咧，係整體嘅即係環保措施嘅一個好重要嘅環節。咁你而家單單淨係將膠袋稱咗出嚟咧，即係基本上係唔完整嘅。咁亦都係對成個環保嘅工作係仍然有好大幅嘅即係範圍咧係仍然缺乏嘅。咁當然政府成日都宣傳，加有三色桶去做等等咁嘅嘢，但呢個即係唔係一個有系統，亦都唔係一個嘅法定必須嘅機制。咁好多嘅地方咧，仍然都有呢個嘅即係嗰個嘅廢物嗰個處理咧，係欠缺系統、欠缺回收嘅咁。咁呢個一個即係重大嘅缺陷。咁第二咧，就我多年來都批評政府關於個膠袋使用方面咧，嗱，你而家就立法即係規管，咁用嗰啲人要俾錢啦。但政府自己本身用膠袋嘅問題咧，係極為嚴重嘅。我喺立法會多次提問都提過，嗱，一個就係政府自己本身用膠袋咧，係數以十萬計嘅每年，都未計政府嗰啲嘅即係合約嘅承辦商啊。政府自己的數量已經很大，合作承辦商數字有多少呢？希望下次會議即是局長可以提供資料給這個小組啦，究竟政府自己用膠袋情況是怎樣？你一方面就禁制或者是要強迫市民給錢，另一方面在自己的服務範圍裡面呢就可以亂用，你政府濫用膠袋的情況是極為嚴重的。我自己過去都問過，也都是提過，也都親眼見過很多，一個就是你們用膠袋的數字啦，第二呢你哋用膠袋嗰個濫用嘅情況係惡化到咧，即係你包括一啲嘅郊野公園嘅即係展示枝啊，或者係路邊嗰啲，特別你一見打完風就見嘅啦，打完風咧，即係路旁嗰啲嘅樹枝啊，嗰啲咁嘅樹木咧，就揾曬啲大膠袋咧，仲全部揾啲大膠袋裝曬嘅。大家都知道啲樹枝樹木咧係好雅定嘅。人哋外國嗰啲即係我喺美加見好地方咧，人哋打完風咧就揾啲車咧去裝嗰啲嘅綠，即係將嗰啲嘅樹枝。樹木跟住咧就運去地方就做呢一個嘅堆填用呢一個嘅做嗰個嘅堆肥用途，就唔係好似香港咁咧用黑色嘅大膠袋將啲樹枝就堆埋一齊。就算你路旁選你有時你路旁路政署啲承辦商剪呢個嘅路旁啲樹木咧，又係用啲大膠袋裝住嘅，你次次喺啲海灘一打完風吹完咧，嗰啲海旁嗰啲咁嘅垃圾咧，又係揾啲綠黑色嘅大膠袋又係裝住嘅。咁你自己政府濫用膠袋嘅情況咁嚴重，又冇任何嘅措施去改善。咁唔該局長喺呢個條例真係正式確定之前咧，唔該你話俾我知啊，政府自己本身處理膠袋情況係點？有時荒謬到咧，你嗰啲三色膠袋啊，喺啲鄉村地方啊，嗰啲三色桶咧裝嗰啲咁嘅膠樽啊紙咧。又係揾啲黑色大膠袋裝住嘅，好俾局長係嘛？我要俾即係局長知道啲荒謬情況啊！你就唔好家下咧，就好似做好多嘢，但係政府自己本身嗰啲用膠袋荒謬情況咧，係完全失控嘅。你點樣去說服我哋啊，主席？好，局長。主席，多謝陳偉業議員嘅。我相信我亦都希望陳偉業議員所提出嗰兩點咧，有部分我哋一陣會立即去作答啦。唔構成即係佢唔支持呢一個法案，因為縱使可能即係政府使用膠袋可以有改進空間，或者係整體嗰個廢物回收仲有好多即係未盡完善嘅地方，但係正如我喺開始嘅時候所講咧，呢一個法案係一個重要嘅一步。咁或者喺嗰個整體嗰個策略裡面咧，其實過往嗰接近20個月裡面咧，我記得我哋起碼有先後兩次喺動議辯論裡面咧係詳細解釋政府嘅情況。所以就住嗰方面整體嘅策略裡面咧，即係如果陳偉業議員想知道嘅時候咧，我哋可以即係喺會後即係俾翻一個全面嘅答案。基本上即係喺最近嗰兩次嘅動議辯論裡面我都提及㗎啦。第二方面嚟講，政府濫用膠袋嘅情況，我都同意，即係如果政府係推行呢一個計劃嘅時候咧，政府必須以身作則嘅。咁我係樂意即係聽取陳偉業議員嗰個意見，即係向有關嘅部門咧再次去即係做一個即係通報。減少我哋用膠袋嘅情況，但係呢個問題咧，我記得我哋都答過陳偉業議員嘅以往啲立法會問題，或者我俾我同事咧講講嗰個數字，變咗即立即可以即係就住陳議員剛才講，譬如食環署方面嗰個用膠袋嘅情況咧，咁食環署都相當重視呢個情況，咁佢喺近年咧已經採取咗積極嘅措施咧，盡量減低用呢個膠袋嘅數目。咁有一啲數字可以俾大家睇，2006年咧，佢哋係用咗530萬個垃圾膠袋嘅，咁喺2007年咧
就減到咧係450萬個。咁另外喺舊年咧，佢哋都係進行咗一啲研究，係希望咧係使用呢、這個塑膠物料嗰度咧，係可以做一啲更加好嘅物料，更加環保嘅物料。咁現時佢哋採購呢、這個有關嘅塑膠購物呢、這個垃圾袋嘅時候咧，已經係全面咁咧，盡量使用呢一啲較為環保嘅垃圾袋。你頭先講緊嗰個數字係咪即係講緊啲黑色嗰啲大膠袋啊？係咪？如果係佢哋食環署屬下嘅承建商用膠袋。數字，我諗係多過呢個10倍都唔止嘅可能，因為加上全部啲服務外判嘅咯，收垃圾嗰啲，咁俾埋個承建商嗰個數字唔夠。或者同埋佢俾承建商嗰啲指引，有關用膠袋嗰啲指引，或者你都一併俾埋我哋啦，好嘛？跟住李永達。